Family Mart 咧近排咧出咗好多番薯嘅系列，我買咗幾樣啦，買咗呢一個啦，跟住之後又買咗個撻啦，好似個 cake 咁嘅，再買咗杯 shake。咁呢杯咧頭先咧我就已經加咗奶落去啦，咁呢個咧係咁練咧就已經飲得㗎啦。你睇呢個好細嚿喎，佢入邊咧好似真係真番薯咁啊，入邊有啲黃色嘅喎，食落嘅感覺咧都有啲似真嘅番薯，又帶溝埋呢啲蛋糕嘅個口感咁樣。呢個我覺得幾好食，有少少甜。跟住呢一個咧，我見佢咧係話要好似耕田咁喺度挖咧，揾啲嘢出嚟喎。你一挖開入邊咧，好似好多泥咁啊，但係朱古力嚟嘅。咁喺度揾咧，就揾到啲一粒粒咁樣樣嘅。呢個就咁食嘅方法咧，我覺得玩咧係幾玩。我覺得佢入邊嗰啲呢啲咁嘅一粒粒咧，同我想象中嘅味道咧有啲落差。我以為好似嗰啲摩斯食落去咧軟啲軟腍腍口感，但係佢唔係咯，一咬落去好似爛咁樣樣。玩就 OK 啦，我覺得如果你買嚟食嘅話就。到呢杯咧係新出嘅番薯嘅 shake。有番薯味嘅，咁啊另外入邊咧就仲有啲粒粒咁樣，再溝埋奶咧，同你平時飲嗰啲 milkshake 味咧，我覺得差唔多，但係佢係會有啲番薯味喺度咯，同埋有少少牛油味喺度。呢杯我覺得都值得一試嘅，都可以一飲咯。我自己覺得咧都幾好飲。另外咧我又再買咗個番薯嘅三文治喎，呢啲味道甜甜地，我已經諗到係點，淡淡嘅番薯味 ，cream 咧係太多嘅，反而調翻轉，我覺得如果係番薯蓉會多過 cream 咧，可能會好食啲，正常味道嚟嘅。跟住再試埋呢一個咧，就係番薯嘅蛋糕啊，咁佢入邊咧有啲粒粒喺度啦，淡香嘅番薯味咯，我覺得都係唔夠濃咯。但係佢啲粒粒咧，我嫌佢唔夠大粒，可以大粒啲，到口感增強啲。我咧頭先試咗幾種嘅番薯咧，我自己最中意咧就係嗰個 milkshake咯，其他啲我覺得大家嚟到你使試啦，即係揾一杯嚟試 OK 啦。